Hello Headlines 嘅讀者，大家好，我係康格音樂旗下嘅藝人 Anita 崔碧嘉，祝大家2024年龍年財源廣進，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。2024年咧，好快大家就可以聽到我嘅派台歌啦。咁呢一首咧就係電影《小販之王》嘅電影插曲，叫做《跌傷》，係一首情歌嚟嘅。好開心可以參與到電影嘅插曲啦。咁同埋今次咧係自己第一次參與創作。作曲和填詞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慢慢期待啦。